似食自助餐嗰啲咁咯，一路行一路攞自己想食嗰啲，仲有蝦餃、鳳爪啊，後邊喺度叮叮聲，哦有嘢上啊，係啊，過去嗰邊先咯，嗰啲新鮮嘅。呢個係牛仔骨，咁啊都係有芋頭嘅，都有芋頭嘅。啲味道幾好啊！調味好係嘛？好大件喎！呢個咁啊，78萬，車位充足，三鄉鎮政府雅居樂啊！哦，裏邊係咁嘅，呢都幾開揚啊嚇！萬象郡啊，雅居樂啊，中山雅居樂啊！幾多樓？所有車線都可通行，前面交通燈直行。呢邊係中山，係幾快啊！首付5萬住現房，佢5萬係指啊，俾10%係嘛？公交得嗰一部 K11，最好啊有部車啊都係，即係中山啊、珠海呢啲啦，珠海城區都冇所謂，佢公交多。但係如果你話離開珠海城區嘅咁啊，嗱呢邊可以開電雞啦，嗱有得上牌㗎嘛，中山。即係如果咁計啊，即係你話中山啊同珠海咁計啊，即係睇你個人啦，唉，都係嗰句。中山啊，多咗一種交通方式，開電雞。亞江村啊，呢邊真係可以電雞啦，共享電雞。共享電雞都有。係啊，反為嗰啲共享單車就冇晒㗎啦，嗱過到嚟。仲邊鬼個踩單車啊？有得開電雞啊就！珠海嘅感覺似廈門，樓價都唔平，廈門更加離譜啦，變瘋狂嘅廈門直情。咁然之後都係海邊城市，哇！越 T 嚟嘅喎，仲可以開摩托車㗎啦，摩托車呢個係清盤抄底6000幾咋？哇！真係同珠海真係差咗一個級別啊！三鄉清盤抄底6000蚊一方，我當你7000啊！7000。唉，咁你都抵好多啊！温泉高爾夫現樓添喎，仲要。係啊，咁然之後再整部電車。又嚟到中山三鄉，真係快，高速都唔使上，懶鬼得上嘅啫。其實係可以上㗎嚇。我哋嚟呢度食午餐，但係似乎好火爆，停車停到滿晒啊！香港車又有澳門車好多㗎，咁啊當地車都多啦嚇。有中山有江門咁樣樣，咁當然仲有我哋廣州啊，又或者珠海，對面有香港車啦。其實喺社交媒體好多人咧都教點樣分香港車，好簡單嘅啫嘛。嗰個玻璃又冇咁透明啦，同埋咧有得粵二 set 牌咧，基本上都係真㗎。咁同埋咧睇佢嗰個玻璃，咁啊如果係右軚，基本上都係真㗎啦，冇乜可能假嘅。喺淘寶咧就好多假嘅香港牌賣嘅，係啊。好假㗎，一睇就知啊！我哋呢啲唔識嘅都，好似呢部咁啊。其實我淨係講個牌㗎嚇，其實個牌係幾假㗎，係啊。咁但係當然人哋呢個係真嘅嚇，因為有晒嗰啲保險㗎咯。我哋咧就呢度食飯飲茶啦。哦，有冇位啊？又飲茶嗰種嚟㗎噃，全天茶市想點就點，寶堂啊！我見到有個位，超級火爆。咁佢哋呢啲咧係自己攞位，咁啊自己攞嘢食嘅，要自己周圍望咯啊，望下邊個客人差唔多埋單啦，咁咪攞位咯。幾多位啊？3個啊，係咯。幾多位㗎你？201槓3嗰度，201槓3裏邊有位，莫非咁啊？已經等到位啦，就喺嗰度，人哋埋咗單。哦，誇張過上次嗰個愛群啊！
佢哋諗住晏啲嚟冇咁多人啦。其實個日月貝咧可睇可唔睇，當時個諗法係，因為上次嘅體驗不是太好啊嘛。咁麻煩睇咩啫？即係今次體驗係好㗎，但係咧其實個目的咧就係諗住晏啲嚟，咁咧就有位食嘅啫。哇！咁火爆喎！你睇下。要個咩粥啊？嗱，我要嗰個豬腳薑咯。要豬腳薑啦嚇。要嗰個。你叫我拎啦嚇。要唔要啊？可以㗎，腳薑、陳醋、鳳爪。哦。蒸包。哦，蒸啲艾汁包、糯米雞。食唔食可以打包？呢邊啊，藥膳鳳爪雞腳、糯米雞，我哋決定攞一份。馬拉糕，好火爆喎！好似食自助餐嗰啲咁咯，一路行一路攞自己想食嗰啲，仲有蝦餃鳳爪啊！後邊喺度叮叮聲，有嘢上啊，係啊，過去嗰邊先咯，攞啲新鮮嘅，都鳳爪攞碟啦，今朝都冇食鳳爪，咁上邊就有價錢㗎啦嚇。我哋都唔慢慢讀啦。仔骨、鳳爪要唔要？排骨都要。排骨，好。幾隻喎？排骨。俾個卡啊，靚女。你放喺度。哇，吸引嘅，自己攞嘅。攞住兩個先。攞咗嘢食啦！喺我面前咧有一個香港觀眾啊。咁話你都係識嚟呢度揀，其實唔係我識嘅，係老婆揀嘅啫。我以為係好似上次愛群咁差唔多，但係呢度會再火爆啲。正如先頭所講，諗住晏啲嚟應該會易揾位啲。其實先頭喺外邊停車，我已經知道一定係好多人嘅，有啲要過隔離嗰度坐添。先要個排骨，點解係咁做咧？因為怕佢凍啊嘛，性價比高。面前香港觀眾就講啦，呢度起碼3碟啊，翻到廣州2碟啊，平時。2碟係嘛？我話就3碟咯，一啲啦，簡單啦。有個豆豉，咁排骨應該係簡單熱過下嘅，咁有好少量嘅芋頭喺下邊，就係咁嘅啫。個女話嗰個牛仔骨好韌嚇，試下先呢個。蒸排骨咧，我認為啊，有少少蒜香味，唔可以淨係就咁蒸嘅。咁第二咧，要落少少粉，因為通常咧排骨咧都係會有個過程叫啤水嘅，即係嗰啲水沖嘅。咁呢個都雖然有，但係唔算好離譜啊，因為仲食得到肉味。但係咧，你話有冇梳打粉咧？係食得出係有嘅。咁但係你考慮埋個價錢咧，咁就冇咩可以挑剔嘅。老婆仲想食個豬腳薑，我咧就想食個糯米雞。原來中山人過節咧，過新年咧係咁樣嘅，我嚟飲茶嘅。如果咧講到一個地方係比廣州人都冇講更喜歡啦嚇，係同廣州人差唔多咁喜歡飲茶嘅咧，首推中山。而家有啲城市佢係冇咁中意飲茶，譬如我哋之前講嘅深圳啦嚇，咁佢一中意飲茶咧，價錢自然平。我認為啊嚇，中山咧同埋佛山係比較似廣州嘅。都係一啲比較有歷史嘅城市，咁啊啲當地人咧都係好宜居嘅，咁啊即係當然啦，亦都會可能年紀會比較大啦。通常咧一年紀大咧就好多地方飲茶噶啦，深圳就少啦，係咪？深圳人食唔起咩？冇可能啊！但係咧後生深圳人就唔好中意飲茶嘅，係啊，係語言都唔同，但係中山啊、珠海啊，珠海都可以，台山、江門都有，但係咧個人流量就冇中山啊或者廣州咁多。呢個係牛仔骨，咁啊都係有芋頭嘅，都有芋頭嘅。啲味道幾好啊！調味好係嘛？好大件喎，而且從個樣嚟睇咧，有不少應該都係香港人。
我邊係停滿咁多車，或者澳門啦嚇。可以喎，我呢嚿，佢嗰嚿韌，我嚿唔韌。哇，好食啊牛仔骨，就係佢嗰嚿啫。以前大概10年前咧，你老豆有一排成日煮牛仔骨，就係嗰種味道啊。而且呢個仲厚啲添，有嗰種咧牛肉啊，嗰種肥啊，呢啲啊，嗰種奶香味，老婆又叫奶香。不過咧，我哋飲茶咧係點嘅？即係 BB 嗰陣梗唔得啦，大咗之後咧，佢飲茶就唔係好似而家咁樣剔數碼嘅，就攞住個牌自己去攞啊！好似佢咁大個嗰個時候咧，佢走咗呢邊，就係自己去攞點心嘅，咁啊攞住個牌去攞點心咯。廣州所剩無幾，就算有咧，都係一種好舊嗰啲茶樓嘅，個調味真好。至於依家咧就個女自己去攞，可以啊。我食蛋，你食豬腳，同嘅。到呢個啦，啱睇住佢蒸好，呢個係魷魚酥，啱蒸好喎，同埋唔係經常見得到油喺度。都係雪藏，但係唔係嗰種雪藏咗好多個月啊，或者深海啊擺咗好耐嗰種感覺啊。因為佢唔係好大條都幾好食，唔係接受唔到啊！見食到咁嘅，因為佢個蒸籠大隻到。係啊，其實味道嗰啲大家唔知啊，淨係睇份量啫。大個都。係啊。呢個23蚊係嘛？呢個好似係28嘅，我唔記得啦。你睇下嗰個係咪23？唔係，呢個唔知幾錢。繼續食。單食隻糯米雞差唔多嘅，接落嚟就到呢個好渴市嘅流沙包。先留嗰位女士為咗個流沙包爭啲同個侍應姐姐唔係同另外一個客人霎氣添，俾我搶到。即嚟得晏咗，好多嘢都冇。想要個糯米雞，呢個咧就係流沙包。哇！爆晒汁喎，攞個碗接住喎。哇！嗰啲汁流晒出嚟啦，又要小心爆汁先得。哇！接唔住啦！呢度都係香洲區。哇！呢個好似飲湯咁喎，喂！哇！咁樣喎，個流沙包，裏邊全部都係湯嚟嘅。生柳，你都未試到。甜嘅，係甜嘅。即係甜都未試過啊！嗱，呢啲先係甜嘅。嗱，嚟到呢度，梗係冇理由唔睇下樓價。正所謂聞名不如見面，咩意思咧？之前一路聽講話中山三鄉樓價好低，咁啊之前我梗係唔信啦，低有幾低？譬如話先頭我哋經過雅居樂，其實都幾好嘅。嗱，而家我講緊二手價啊，呢度26萬，全新裝修，係咪？滿5年，呢度仲送車位添，咁佢係舊嗰邊嘅，唔係新嗰邊嘅。新嗰邊梗係冇咁嘅價錢咧。27萬咋，3155蚊咋。咁你又撳入去，咁好舊啦。你話同我哋而家住緊嗰啲差唔多格局嘅啫。我哋而家屋企住呢個比呢個仲要企理添。但係你唔好忘記個價錢，係27萬，你係會有85建築面積啊！咁啊實用嘅話，可能60點都有啩。嗱，首付4萬，1月供9000幾，呢啲咁啊翻到以前嘅價格咯。係啊，睇嚟今朝講嗰啲咧都啱唔晒喎。不過可能呢邊我估係咁嘅，因為咧佢真係好多。所以咧價錢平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呢個講法啦？咁仲要咁啊，雅居樂已經算貴嘅啦，呢個叫供銷新村啊，開會度2000蚊添。咁你喺隻雅居樂隔離，梗係唔會貴啦。嗱，譬如好似呢度嘛，仲可以貸款添。之前咧，我哋喺江門咧聽過個老細講過，佢話只要你想買，你肯供，我有辦法同佢做到1分錢都唔使俾。咁啊，都係俾供得多啲啦。
好過租屋。好似呢咁急三房，產權清晰按揭15.6萬啊，15.6萬啊！而家佢仲係普通住宅喎，2018年喎，唔係話好舊嘅噃，咁啊應該冇電梯嘅呢啲嚇。包括我哋先頭睇嗰啲咧，其實都應該冇電梯嘅。東城花園呢啲係靚啲啦，上邊寫住有電梯雙衛生間，49萬啊！咁即使係再貴啲都好啦，就80萬。呢啲咧就6000幾蚊啊！呢啲啊新啲，騎呢好多。呢啲騎呢好多，唔似先樓嗰啲舊屋啊，係咪？先樓嗰啲冇電梯嘅。哇！實在驚人啊嚇！啲人氣咁旺啦，呢度附近好多樓盤喎。華豐花園7區。又或者係4000蚊華豐花園，3000幾蚊一平方米。咁如果新樓嘅咧，就冇咁多啦，選擇少啲，係咪？咁啊，新樓就1萬蚊到啦。呢啲或者呢啲8000都唔算離譜啊。養老首選，又有得飲茶，又有賣餸。停車又方便，或者呢個咁嘅78萬，車位充足，三鄉鎮政府雅居樂啊！哦，裏邊係咁嘅，呢都幾開揚啦嚇！哦，佢睇到隔離屋，呢度啊洗衫嘅，因為入翻個廳。呢邊就望到呢啲咯，都幾好啊！又有陽台，陽台望到咁喎。呢間嘅話幾錢啊？78萬咋？中層共30層，咁啊講明肯定係有電梯嘅。上邊都寫住帶電梯嘅。即係先頭我哋睇嗰啲好平嗰啲咧，係舊嘅。舊到可能20-30年樓齡都唔出奇嘅，咁啊呢啲咧就新啲嘅雅居樂，咁啊70-80啦嚇。太晏啦，豆漿都賣晒，梗係要落手食㗎啦。哇！啱炸起唔得，啱炸起嘅。你呢度油炸鬼咧，唔係你叫落嘅喎，現場猜粉喎，絕冇預製㗎啦。我知道啊。絕冇預製啊，咁樣嘅。好，冇所謂，唔該。同埋咧，我哋叫咗個豆漿咁，但係因為冇啦，係啊，太晏啦，我哋嚟得。好少喎，豆漿又8蚊，豆鬼嚟嘅啫。好脆啊！啱炸起嗰種感覺咯，唔係因為真係啱炸起嘅。好燥熱。好燥熱。佢唔係我哋細個喺廣州食到嗰種咧，中間冇咁多粉，就係即係接受得到啊，接受得到。因為啱炸起，你點會唔好食得㗎？炸兩嘅意思咧，兩條一齊炸就叫炸兩。原來單條咧要炸大。呢個叫炸兩嘅，咁啊可以叫個腸粉包住佢咯。可惜冇油炸鬼。單143蚊，咁係已經加1㗎啦嚇。今日過節係講明係加1嘅，咁都好正常嘅。143蚊。咁啊，如果唔加1啫，佢靚女同我講咗，佢話其實係144嘅，咪新年流啊，唔收44咁解嘅啫。咁啊，即係圍到133左右啦，132左右啦，83蚊。呢度幾好喎嗱，又有超市，喂就住呢度都爽啊嗱，底下又有一個老字號茶樓，2蚊一個鐘，而且有2蚊一個鐘，啲樓價又夠平，真係好過住珠海啊我覺得，跟住開部電雞又得，又唔使話踩單車啦，咁啊開部有車又得，開部4個轆咁又得，好多
多珠海車過嚟喎，近啊，近啊，過嚟飲飲食食，係澳門都唔少啊。澳門都唔少。左，然後向右前方走最右線。啲人問珠海啲人去邊度食嘢喎？即係去邊度？平時佢哋就係去中山。然後向右前方走最右線。不過我哋今次去食嗰個客家菜都可以，係咁多餐之中客家菜可以。咁啊，其他啲酒樓啊，都反正都唔差啦。我啊覺得就最右線。係。燒烤反為啊有啲貴，同埋普通啲啦，就係咁樣。啊，呢個一架車充緊電，充翻半個鐘頭到啦。不過10零分鐘都夠㗎啦，咁啊梗係充多啲好啲嘅。而家又唔係好晏，而家2點多啲啊，3點都未夠。咁講下今次行程啊，好多珠海人翻嚟，唔係好多澳門人翻嚟珠海啊、中山玩啊。以前咧都係喺港北附近見得到，依家就親身感受到啦。同埋至少珠海嗰段咧，好多餐廳都開，唔會話因為放假就唔開，最多加收啫嘛。我好贊成呢一點，加收冇問題嘅。過節個個都要過節㗎啦，嚇，加收少少酌情，咁咧大家都有得食啊嘛。呢度咁又有得食咁樣坐住，唔會凍㗎。呢度咧就食龍肉、羊肉，全部都係樓盤啊，都係雅居樂嘅。終於揾到過1萬㗎啦，就喺面前呢一度啦。後邊嗱唔係黃色呢啊，後邊嗰棟高啲嗰棟，12,000蚊1平方。哦，嗰棟啊嘛，唔係嗰個酒店呢邊龍悅。哦，我以為有8000啊。8000唔得呢啲。嗱，8000係邊啲咧？應該係前邊呢一堆，即係新城都會，我估係啊，幅圖都睇到啦。係咯。 2001 8300年。係咯。妖，直情係咯，黃琴琴。係啊，就係呢個，但係撳落去睇唔到幅相。我幅相可以睇到，嗱70萬啦，唉係啦。就係呢個啦，無坯嘅先啊，仲要。無坯嘅。住都未住過。哎呦，咁啊或者住過咧。點住啊？無坯嘅上一手咯。買嚟啊！呢啲係屬於買嚟咩嘢嘅咋？嗱，頂樓嚟先喎，仲要。哇！你睇嗱，呢啲咁好視野啦。咁好視野。底下仲有個游泳池。係啊。哦，可以啊，嗱，咁你8000。8000，咁你嗱70萬就有交易啦。你話先頭嗰啲20咧，啫嘛。好老實講啊，嗰啲真係好舊嘅。20嘅就點講咧？即係嗰啲，反正就睇餸食飯嘅。係啦。你就唔好超過你自己嘅預算啦。係啊。你點講咧？你人一世物一世，你唔通真係為一間屋綁死晒自己咩？但係你話又想有啲好少嘅生活，咁其實呢啲都可以啊。嗱，附近又有市場，其實呢度入去係市場嚟㗎嚇。又有先頭，又有飲茶揸車10零分鐘，有部電雞過嚟都得。你話哇，我死慳咗間嚟買個大平層啊，大別墅，咁啊，但係啊死慳嘅，咁我就覺得唔得。我寧願買翻啱先你講嘅20萬買部車，享受生活好鬼。冇錯，或者再唔得電雞都好嘅話。電雞好，咁即係睇餸食飯咯。冇錯，呢個叫景觀大道。哇！好多客人啊，食飽飽就出嚟喎，嚟睇啊，唔平啊！係啊，今晚嚇講緊嘅今晚500喎，雙床啊，親子房400。佢係冇3床房嘅嚇，咁但係我一張嗱，哇！呢個睇唔到2000幾爽嘅，大概就係呢。咁啊咁靚喎，但係你睇幾靚，後邊有充電樁。特斯拉充電真係快啊，已經唔算最快嗰種㗎啦。我哋夠翻佢嘅電 double 啦，唔再充啊，充滿嘅話好耐啦嚇。好玩㗎嚇，下次會再嚟。小遺憾就係過年一定係咁㗎啦嚇，預咗㗎啦。起碼我哋喺大三巴唔係喺官也街食到嘢嚇，大體上都係滿意嘅。哇！嗰個觀眾講話佢哋去大三巴，完全行唔到，好危險爬上去。我聽到嘅就係咁啦，即係喺先頭睇直升飛機嗰陣啦，有位香港嘅觀眾就話好危險，好彩啊！我哋算好彩。所以3點就離開澳門啦。係啊，3點幾
4點到如果啦。 5點走啊，真係啊，發財巴都坐唔到。發財巴坐唔到，最怕坐唔到發財巴。好啦，凍啊，翻去啦。下集見啦，下集就會翻廣州㗎啦。